果你哋學識咗呢個咁高顏值嘅菜餃，就可以去擺攤啦。你睇下，晶瑩剔透、皮薄餡靚、鮮嫩多汁，係廣東人都中意食嘅點心啊！而家我哋先嚟做個餡啦，呢度係300克嘅豬肉粒，加入3克左右嘅鹽，我哋先順時針將佢撈到起膠先，咁樣撈到起晒膠呢，成個筷子整得起身呢，我哋就可以慢慢分多次加入啲清水落去啦。10克嘅糖，3克嘅雞粉，15克嘅生粉，再撈勻佢。倒埋100克飛咗水嘅脆心粒落去，佢香啲呢，我哋加翻1殼仔嘅豬油落去，再倒多1殼仔嘅麻油落去，更加之香啦。撈翻勻佢個餡，咁樣就做好噶啦。我哋而家就嚟做個皮部分啦，呢度係125克嘅揼麵，我哋加入呢度係250克，加咗少許鹽落去嘅滾水，你再用支棍咁樣撩勻佢，等佢熟一啲啦。再倒入125克嘅生粉，將佢搓勻咗佢，搓到無顆粒狀態啦。再放多1殼仔嘅豬油落去，咁樣燙過嘅麵呢會特別煙韌㗎，食起身有彈性啊！再嚟調翻個綠色皮啦，呢個鮮榨嘅菜汁，我哋放少少生粉落去，呢個調好嘅蔬菜汁，我哋放啲落去，油成咁樣光滑就 OK 㗎啦。好嘅麵團呢，我哋就搓成長條，分成大概15克嘅體啦。到一嚿白色嘅，我哋撳扁咗佢先，然後將綠色嘅咁樣搓長一啲，咁樣喺個邊度圍住佢，中間就唔使圍嘅啦，咁樣先可以做到個邊有色，中間有白色，咁樣有雙色啦。呢個刀呢，呢個麵呢，壓落去嗰個麵一定要掃少少油啦，之後我哋就可以用隻手咁樣壓落去啦。壓到薄薄嘅一邊，我哋咁樣包啲菜餡落去。個手勢呢，我哋就係咁樣打個三角形，盡量呢度會厚少少啦。咁樣將佢捽個邊，捽成個菜葉形啊！咁樣整好之後呢，我哋咁樣屈過嚟呢度，3個反都係一樣係咁操作噶啦。咁樣整起身，上邊就好靚，好似個菜葉咁樣。水滾呢，我哋上鑊蒸7分鐘。咁我哋就蒸熟啦，你睇下幾靚，個樣就夠晒吸引啦，皮薄餡靚，食起身個皮煙煙韌韌，好似蝦餃皮咁樣噶啦。